到的瞬間，對台上片離開，打消了上了些表情。放開到絕境，腎上腺素讓身體急甦醒，信念堅定，生命難試試喚醒。然而大步仍可吸口氣，走遠地再拼。因此當你跌低，記得說我別跳輸心境，坐定等敲鐘，飛你過城。能爭多遠，都不死心就撐得多遠。沿途被壞蛋所擊倒的難免，你尚有權殺回自尊。別氣餒，來重拾你身體碎片，這更患難的你，別為無力心酸，連到無力當天氣喘，才知氣未斷。不管接受十年珍惜，只你入面，靜靜捱過，你更難磨損。能撐多遠，都不死心就撐得多遠。沿途被壞蛋所擊倒，既然難免，你尚有權反駁逆轉。若然未數到10，仍能被你一秒扭轉。那燎原火勢是來自一線，暫時是一點，再連成一線，完成夢裏動人場面，人應該好聲。Thank you， 多謝 Lolita， 請留步嘅。請留步，唔好走住，又有驚喜。冇錯，你哋啱啱演唱嘅呢一首數到10啦，就係你哋10+1呢張專輯入邊嘅一首好似結尾曲咁樣。而呢一首歌其實都係我哋第4首嘅10大中文金曲，所以咧將呢個獎項交到你哋手上啦。可以講你哋得到金曲嘅感受嘅。有咩得獎感受？再一次多謝香港電台頒呢個獎俾我哋，同埋多謝每一位喜歡我哋音樂嘅人，多謝多謝。Thank you， 希望呢個獎成為你哋數字專輯嘅一個圓滿嘅句號啦。多謝。好，繼續講你，Lolita，Thank you，恭喜晒。